係勾完之後，我哋嚟做一個引拔針，係啊，第一針，呢個第一針插落去，將條線拉出嚟，跟住引拔，係啦，咁樣拉緊啲，拉緊啲。跟住勾一個辮子，就擺喺度啦，係啦。跟住一開始嘅時候，我咪留咗一個線圖嘅，留咗2米嘅線。咁我哋就而家就嚟做呢個引拔嘅底部嘅引拔，係啦。嗱，睇到呢度有一個線㗎嘛，呢條線係啊。咁我哋從前面咧，係前面一個窿咧插落去，將呢個線咧就拉出嚟先，係拉出嚟，係啊。咁咧，我哋就下一個窿插落去，將個線咧拉出嚟，直至咧就引拔過嚟，係啊，從呢個窿穿出嚟，係咁樣。咁又從下一個窿再插落去，再拉出嚟，直接穿過去。呢個就係引拔啊，同短針唔同啊。引拔針再插落去，將條線勾出嚟，係啊。跟住咧穿過呢個窿線圈，係啊。呢個就係一個引拔針啦。跟住我哋就咁照呢個方法就做埋成圈引拔。呢個係包底嘅引拔，係啊，咁樣。咁啊引拔之後就會好睇啲咯，冇咁大嘅眼咯。好啦，我哋勾呢個引拔針差唔多完㗎啦，係啦，我哋勾埋佢啦，最後幾針。拉出嚟，因為呢個太厚啦，第一針太厚，好難。拉出嚟，最後一針。小心冇將呢個線圈整埋一齊。係啊，得啦。咁最後一針，我哋就將呢個圈呢，呢個圈呢拉過嚟，拉到對面，係啊，對面喺呢度，將佢拉出嚟，將呢個圈呢。將呢個圈拉出嚟，係啦，拉出嚟，然後將呢個線頭咧再拉出嚟，就鎖住佢。好啦，咁呢個就完成咗㗎啦。最後我哋將呢個線頭藏下得㗎啦，我哋擺喺度先啦。跟住開始記做呢個包身嘅勾式。包身呢，我哋睇到下面幾行呢，下面有15行呢，全部都係短針嚟嘅，係啊，短針。一開始我哋有一個起辣針啦，係咪啊？呢個起辣針啦，跟住第一針，即係同一個位置，攞第一針，換一個長針，第一針，
即係每一個呢個 V 字咧，即係一個短針咧，上面咧就勾一個短針。勾短針，就係每一針入邊都係勾一個短針。就咁樣一直咁樣勾落去，勾到一圈，就咁樣繼續勾。我哋勾到最後嘅時候咧，即係好多人係分唔清邊個係最後一針嘅。咁我哋仲有兩針呢度，勾埋佢啦。最後兩針，因為我哋呢個花咧要加一針嘅，即係需要單數嘅，所以我哋喺最後一針嘅時候，我哋加一針，勾兩針，勾兩針，係啦。咁啊，因為好多人咧喺呢個位置成日都會錯嘅。點解有啲人勾越勾越多，針數越嚟越多？就係因為佢分唔清呢度呢條線咧，其實唔係一針嚟嘅，係一開始嘅引拔針嚟嘅，唔係一針，所以呢針唔使勾嘅。咁為咗即係準確啲，就唔好搞錯咧。我哋用個記號扣咧，我哋將最後一針咧扣上去。咁你每一次勾每一圈，你就知道呢個係最後一針。勾到呢度嘅時候咧，我就停，就唔好再一勾落去啦，唔好再勾呢一針啦，係啦。呢個最後一針，係啊，最後一針勾完咧，我哋就做一個引拔，係第一針嘅，係咪啊？呢個第一針，呢個 V 字，做個引拔，拉出嚟，係啦。咁啊，呢個引拔之後，我哋要拉下啲線，拉緊啲，係，咁就唔好咁明顯噶啦。咁就做一個起拿針，係啦。跟住咧，又係呢一圈都係每一個短針上面勾一個短針，就咁樣繼續勾落去。第一針從呢個引拔呢度開始，第一針。咁勾完呢第一針之後，我哋都係做一個記號。係啊，呢個係第一針。所以呢度有兩個記號扣，我哋記住呢個係第一針，呢個係上一圈嘅最後一針。係啊，跟住我哋就繼續咁樣勾落去咯，就係每一個短針上面勾一針咁樣。就咁樣一樣嘅，一路咁樣勾落去，勾短針。好啦，勾埋呢一圈差唔多勾完啦，係啦，最後兩針，我哋勾埋倒數呢個倒數第二針啦。呢個就係我哋一開始做嘅記號，呢個就係最後一針，所以咧勾埋呢一針咧，呢一圈就完噶啦，係啦，咁將記號扣攞出嚟，呢個最後一針嘅，所以唔使再勾噶啦。我哋將呢個記號扣擺上面，最後一針，係啦，跟住我哋又係從第一針呢度做一個引拔。引拔，係啊，跟住將呢條線拉緊啲，係啊。
我哋將呢個記號扣攞出嚟，下一圈都係一樣嘅，一個希臘針，跟住第一針，係啦，再第一針只要最做個記號，所以大家唔好怕麻煩，每一行都有做呢個記號，咁就唔會錯噶啦。呢一圈呢，同上一圈都係一樣，就係一成圈都係短針，係啦。咁我就唔再示範啦，大家就咁樣勾到適合嘅長度，大概好似10至15圈啦，睇下你鍾意幾高啊，係啊。